而家見佢個數學上嘅理解就多咗咯，因為而家你見啲題目又轉變唔同啦，以前就好直接嘅，係咪一條算式俾你計答案，咁而家就文字題多，好多牽涉思考啊，啲想法嗰啲嘢咧，咁以前佢係唔敢做題目嘅，即係見到嗰啲文字題長少少就驚噶啦，咁啊依家發覺佢就即係夠膽做題咗啦，同埋啲理解上都理解力提高咗咯。可能即係訓練得多啦，即係都多謝你哋先，循序漸進或者咁有耐心地去講解咗啲俾佢聽，哪怕佢又唔明啊，有時可能大頭蝦幾分鐘唔記得咗之後，你都不斷咁舉例咗呢啲例子俾佢。其實我覺得呢個都好值得加去嘅，即係出邊未必話咁多補習老師會有咁嘅耐性。咁我問你中唔中意？你中意我咪繼續，你唔中意就唔繼續。咁佢又話佢中意喎，咁佢中意咁咪繼續咯。咁啊跟住後來再過多3個月，我又問佢 O 唔 OK？佢又話 OK， 其實都幾好咁樣。佢開始大啦，咁佢要話俾我聽，唔係淨係講中意，你要話俾我聽個原因係啲乜嘢。咁原來佢話可以幫到佢操數喎，再講多啲就係話可以預先教咗佢一啲嘢，咁佢到學校咧就容易掌握啦。咁 OK，咁我好啦，繼續啦，咁樣就係咁啦。咁啱啱媽咪話，即係你比較過其他補習社話唔係你想要嘅嘢，咁其實你係想要邊一類型嘅補習社？我想係話，即係唔好淨係齋喺度計數咯。坊間好多都係咁俾啲 paper 嚟計，咁所以有時我都會問啊，其實譬如你有啲唔明嘅時候，佢會點啊咁？可能一班人嘅時候，佢就好似上堂嘅模式咁喺度教咯。咁可能嗰班人裏邊有啲人識，有啲人唔識。可能唔識嘅時候，可能有啲老師佢未必會照顧到啲唔識嘅人。咁所以當初我問你嘅時候，即係你會話啊，按翻唔同嘅小朋友嘅程度咁去分班。咁我話 OK 喎，咁樣。咁所以我有時都會問阿 Adrian， 即係究竟喂阿 Sir 有冇教㗎咁樣？佢話有㗎，有講解㗎咁。你哋識得會有啲方法去教小朋友咧，令到佢計數咧快啲咯。因為我哋就好傳統嗰種睇題目教啦。我見 Judy 有時計數會有啲方法係佢學校冇教到嘅。咁所以佢計數方面係快啲嘅，心算都會比之前好咗。俾我感覺到你哋係有熱誠去教小朋友嘅，就唔係一味死谷佢哋咯，就覺得你哋好有方式教咯。係啦，咁唔識嘅時候你話課後亦都可以問啊，我會覺得幾好幾有心啊！你哋教嘅時候，咁佢有時啲嘢重複錯，你哋又好耐心咁教，咁亦都睇見阿女係有進步嘅，佢嚟到都上得好開心，非常之願意嚟補習嘅。咁啊 JB 咧，你覺得如果有同學唔識嘅話，你覺得值唔值得推薦啊？我哋 iMath 我有補 iMath 嘅過嚟試下咁樣嘅，值得，都值得啊！哇，噏頭噏得好犀利喎你。